呢度竟然呢排有一間飲茶鋪，哇，好古色喎，叫做鳳庭，入去試下啦。哇，到去好大裝修啊！好先進啊！要用 QR code 掃嘅。我都撳咗個牛丸，咁啊，咁一個手機點咯？咁你點咧？睇唔講咩？係啊係。哇！嗌咗咁多嘢，佢係上網點單，網上點單。選到選開嘅。結果全叔咧話中頂12日話，咁你真係啲藝名嚟㗎。係4000蚊內會有。呢度非因為咪便點咧，人哋我而家邊個食啲一定要同事人先得㗎啦，因為我冇。辣辣地好味喎。佢有雙個做咯。嘢食啊，加咗甜品啊。係咯係咯。